大家好，又嚟今一鑊啦。即係咧，其實某程度上咧，其實今一鑊係唔應該有咁多集嘅。但係好明顯一樣嘢就係見得到咧，我哋個社會、我哋嘅議會，以至我哋啲所謂嘅代議士，全部都係冚家產，全部都係碌撚，全部都唔撚識幫我哋去爭取嘢，所以我哋就要去發聲，為自己發聲。我好希望，我真係非常衷心希望一樣嘢，嗰啲唔出嚟投票嘅朋友，一啲人稱唔該你哋出嚟投票，你哋真係要去幫我哋香港去出一分力，唔好以為你哋唔能夠幫我哋香港啊，而係話我希望你哋知道一樣嘢，你哋每一票，每一個選票其實真係幫緊我哋香港，幫緊我哋抗爭嘅所有組織，所有嘅政治組織，而且啲團體去爭取到一樣嘢，嗰種爭取係乜撚嘢呢？就係爭取去改變呢個現有制度，而去令到呢班人去加入呢個議會，喺個議會裏邊再做抗爭。係有啲人呢，好撚戇鳩㗎，一方面又話：哎呀，你老母個臭閪，我哋呢唔應該去信任個議會，個社會有問題，我哋唔應該去加入議會。好啊，冇問題，你咪撚加入議會咯。我想問下你，你唔加入議會，你哋可以做到啲乜撚嘢？左右互搏，有啲人問我咩叫左右互搏，我係好推崇咩左右互搏一樣嘢。咩叫左右互搏？我而家去同大家講咩叫左右互搏。左右互搏就係話，我哋要去融合左膠同右膠嘅強項，而點樣去利用呢樣嘢去幫我哋喺一個革命以至一個叫做話運動上面去達至一個嘅一個成功，或者叫一個嗰個叫爭取我哋要爭取嘅目標。即係咪撚同我講話，唉，屌你咪做關冇撚用啊！好啊，冇問題啊！屌你老母個臭閪！你同我講本土，你 call 撚到幾多人出嚟？你根本就係唔撚得啊嘛！而問題你點樣去蠶食呢班冚家產啊？而左膠最撚叻嗰樣嘢係乜鳩嘢啊？要去蠶食人哋啊嘛！成兩日講緊咩收割啊嘛，啲冚家產乜撚嘢叫收割啊？調翻轉我哋本土唔撚識去收割人哋咩？仲有一點係好撚重要嘅，邊撚個話個本土一定係要用武啊？所謂用武，咩叫用武？暴力啊？邊個講嘅？你講啊？我講啊？唔好撚去將用武依兩個字亂鳩咁去噏，唔撚清楚嘅人唔好撚去亂噏，就係因為你啲咁嘅冚家產亂鳩咁噏用武依兩個字，亂鳩鳩去噏嚟本土兩個字，咪搞到啲人乜咪怕撚咗本土咯？知撚唔知啊？冚家產嗰啲亂鳩咁噏嘅人，唔撚妥我嘅，咪屌鳩我咯！我驚撚啊！屌你老母！